大家好啊！又到咗阿標每日談天論股嘅時候啦。不過今日咧有個主題嘅，我就採訪我哋呢個老友阿仁哥。咁啊，好有機會可以傾佢公司啊。咁我就話不如錄條視頻啦。咁佢又同意咗，所以我就趁呢個機會咧採訪我哋呢個我嘅名人朋友仁哥啦。咁啊，先講下仁哥嘅 background 先啦。仁哥就係全名私人藝啦，咁啊大家上去 Google 睇嘅。咁啊佢係基溫嘅老闆啦，咁啊一間上市公司，但係上市噶啦，咁啊做遊戲嘅。咁另外佢又做咗好多動漫啦，呢個出版咗好多嘅動漫書籍啦。但係佢最犀利一樣嘢咧，佢係識好多名人噶。你得閒咧可以留意佢個視頻號啦，基本上都係名人輩出啊。咁啊最熟幾個啦，阿蔡瀾先生啦，倪匡先生啦，同埋呢個最犀利嗰個啦，星爺啊。我好想見嗰個人啊。我希望我呢一世人一定要見佢一次真人啊。所以成日睇佢啲電視劇、電影，我個仔都倒背佢啲台詞噶啦，已經。咁我有機會見下星爺啦。咁啊，其實全部都同阿仁哥好熟噶。咁啊，首先我不如同阿仁哥講兩句先啦。大家好啊，大家好啊。咁啊，係咯，即係好好彩識咗好多大家認為嘅名人啦。咁其實都係我哋啲朋友嚟嘅。咁啊，多謝阿標啦。我哋即係好兩個都係好即係對呢啲錄嘢就冇乜經驗嘅人啦。咁大家當傾下偈咯。係因為咧嗱，你知道咧，我啱啱搞咗個好水嘅視頻號，居然好好笑嘅，冇收訂閱費，有人吹奸嘅喎。好有睇啊！係啊，多謝先。咁啊，而家就不如因為叫仁哥，不如採訪下佢啦。仁哥，你係幾時過嚟香港嘅？我係1977年啊。我係77年嚟咗香港11月，就我記得係呢個時間嚟香港。咁啊，即係我相信睇視頻號嘅朋友都可能有啲啱啱嚟香港啦。咁但係我40幾年前喎。咁啊，但係嗰陣時嚟香港嗰時咧，個感受啊比你哋而家深好多嘅。因為嗰陣時因為大陸乜都冇啊嘛。我記得我鄉下咧，好似連電視都係成條村都係一個黑白電視嘅啫。咁啊，又嚟香港，我去咗親戚嗰度住咧，個電視台咧都嗰陣時做緊家變啊。有套叫家變嘅電視劇，我記得呢個大地恩情係咪？大地恩情係後尾噶啦，家變就早啲嘅。咁啊，家變咧就嗰陣時我哋都係用黑白電視睇嘅。咁後尾咧冇幾耐咧，我爸爸就買咗個電視彩色嘅12寸，即係好難